我都係一個好科學嘅人，靈界鬼神嘅嘢，科學解釋可以叫輻射啦。佢可以影響人嘅腦電波。多啲人成日話點解會見鬼？點解你哋見到我哋見唔到？因為你個頻率同佢接通咗，佢令到你腦面有影像喺度。咁勁！你人諗到嘅嘢就有啦。無中生有都算科學啊！無中生有一定係科學啦。你話你信科學，咁你點會信燒咗之後下面會收到？其實呢啲係受到民間影響。見到 Big Bang 咁嘅頭係咪？受 K-pop 影響啊！晚吹總有一隻喺左近，今晚11點99台 ViuTV。雖然咧啲人成日叫我鬼王，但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咧，鬼乜鬼啊！我有個地方我真係到而家我都好驚去嘅，就係咩咧？殯儀館係堅講嘅，即係而家有時又要送啲親友咁樣啦，我啲人喺樓下接我上去嘅。真係啊？係啊，因為我驚係驚鬼定係接受？我唔係驚鬼，因為我覺得我應該見唔到啦。我而係覺得個氣氛啦，唔知啊，總之我唔個感覺好唔好嘅，所以我係幾驚去殯儀館。咁啊有單嘢係關於一個殯儀先生嘅，咁啊後生仔初入行嘅，咁呢單嘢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警惕嘅作用啦。尤其是做呢行嘅朋友啦，咁其實有一啲家屬啦，可能佢唔係好多親朋戚友啦，或者經濟問題啦，咁乜錢搞殯儀嘅嘢啦，咁喺醫院後邊有一個位咧，其實就直情可以做噶啦。做完之後咧就咁啊去靈車或者就已經送佢去火化噶啦嘛。咁呢單嘢就係咁啊，有一個伯伯得佢同埋佢嘅老婆啦，咁啊相依為命啦。咁伯伯走咗啦咁樣，好啦，咁就由於都係冇乜錢搞殯儀嘅嘢啦。咁阿婆婆就話：殯儀先生，由於伯伯咧生前就都好希望食一樣嘢嘅，就係豬潤粥。因為佢病之前咧已經好多嘢唔食得㗎啦，咁就話嗱，你記緊啊，你真係要幫我買一碗豬潤粥啦嚇，去完成咗佢呢一個嘅心願啊咁樣啦。咁啊聽完之後咧就冇理啊，再加上可能覺得啊呢單嘢冇乜錢賺嘅，咁啊唉是但啦，求其幫你做咁咪算咯。好啦，佢真係幫佢處理咗啲身後事之後，但係就冇做到去買碗粥。怪事發生，有一日佢要翻去嗰間醫院做嘢啦。就喺佢處理伯伯遺體嗰個附近位置，突然間，嘣一聲，見到阿伯伯出現。阿伯伯現咗身嘅現形，同佢講：我好肚餓啊！哇！佢見到阿伯，認得阿伯，再加上阿伯話好肚餓嘅時候，佢就：得啦，阿伯，我知道，我爭你一碗粥啊咁樣，我會買㗎啦，會買㗎咁樣。咁啊，真係喺翻嗰個位置咧，就買翻碗粥俾佢，咁就叫做完成翻佢嘅心願咯。咁我有時都聽到呢啲個案就係，即係做殯儀行業嘅人咧，有啲好好嘅，當然好多都好，但係有啲可能真係想求其了事啊，呢個就好大件事，佢真係要嚟揾你。所以做咩都好啦，應該用心咯。咪咯，同埋你做呢一行更加應該要為先人服務啦，唔係淨係話個錢嘅問題啦。今日咧無啦啦咧，小尖咧就笑到傻仔咁樣啦，跟住 Edmond 講嘢好似好緊張咁樣。我都冇講嘢。嗱，口窒，算啦，你唔好講嘢啊！唔好講嘢啊！你望下你件衫成個金銀衣紙咁樣，小心俾人燒啊你！今日我都唔存在㗎啦，咁大個女神喺度。你好啊，我叫小尖啊。咦，握手嘅，從來都冇握過嘅。上次唐文龍嗰次都有握㗎佢。我攬埋我啦。唔係，我覺得今日咧好安詳啊！大家呢度。點解？因為咧咁長。唔係因為咧佢係神嚟㗎嘛。係。係咪先？又係女神啦，又係藝神啦，咁冇鬼啦呢度。點樣好？歡迎你 Elma。你好，大家好。我哋今日要講殯儀館嘅鬼故喎。係咯。係咯。有冇經歷過呢啲咁嘅嘢咧？殯儀館其實我就唔會話出入得好多，但係咧一退親咧就硬係會有啲
有啲少少嘢咯。我仲記得我好細個嗰陣時喺加拿大讀書啦，咁我就有個 friend 佢係因為白血病，咁佢就過咗身嘅，即係未見過屍體啊嘛，即係你見到嘅時候就嚇一嚇咁樣啦，咁你就上前望望佢個樣，鞠個躬啊咁望完已經成個人都好唔舒服噶啦，咁我就坐喺後邊，咁我坐咗最後一排嘅，應該係爹哋可能講一段嘢咁樣嘅，咁一起身佢講咗2句，跟住我就好暈，即係成個人就開始唞唔到氣咯，跟住我就暈咗。真係暈咗。咁呢個係你太緊張啦，好唔開心咁暈啊？定係見到啲咩暈咧喺現場？冇見到嘢嘅，但係 feel 到嘢。係咧。總之一起身咧，我就覺得好辛苦咯，即係跟住隻眼就開始白色啦，跟住睇唔到啲嘢，跟住我就暈咗啦。因為頭先我化妝師都同我講，即係逢親一去親呢啲地方，或者甚至一啲學校咧，佢都好容易唔舒服嘅，即係會覺得頭暈啊成，咁就好明顯係嗰度即係有啲可能唔乾淨嘅嘢，就要令佢身體有啲咁樣嘅反應。嗱講開咧，即係一啲去送殯啦，有啲親友啊發生呢啲咁樣嘅暈低啊，或者喺現場唔舒服嘅情況咧，嗱香港有一間殯儀館咧，其實真係有呢咁嘅 case 係經常發生嘅。佢轉個手，咁有一輪咧，嗰個嘅主管啊或者老細咧，就唔俾嗰啲工作人員咧去裝香，因為其實佢哋裝香係好似好天經地義㗎嘛，係咪先？喺殯儀館唔俾裝香，但係由於佢宗教上有問題咧，就話好啦，我哋以後職員係唔俾裝香嘅，即係可能係杜絕迷信啊之類嘅嘢啦。好啦，自從因為呢件事之後咧，成間殯儀館好多古靈精怪事件發生，有職員啦喺個殯儀館嗰度跳樓自殺啦。亦都有一啲家屬咧，好似阿 Alpha 頭先所講啦，去送殯咧，唔知點解暈低咗啦。咁啊，仲恐怖係發生咩咧？我自己都親眼見過嘅。咁我去過呢一間殯儀館嘅殮房，其實就即係都唔係好多人入到去，咁有人帶過我入去。咁點解咧？就係話原因曾經發生過一件事，有個職員啦，夜晚黑佢係留守嘅，咁突然間聽到殮房嗰度咧，砰砰砰砰砰砰敲門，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啊！咁樣喎。嚇鬼死啦！咁冇可能喺殮房度聽到呢啲聲音，跟住真係 call 警察嚟，以為真係有人入咗去，件事係即係放唔到出嚟咁樣啦。結果差人嚟到梗係見唔到嘢啦，因為開晒所有嘅殮房睇，咪冇嘢喎咁樣。嗱，咁啊梗係靈界嘅事件啦。跟住個主管知道可能真係賴嘢啦，以後喺呢一個殮房所有嘅門口咧，就貼晒啲嗰啲叫鎮靈獸，就貼晒喺呢啲嘅門前殮房門口，咁我親眼見過㗎，都有用嘅咁樣。咁自然貼咗之後真係冇事喎，佢哋話。點解唔直接裝翻香咧？係咯。嗱，咁可能佢覺得點樣講？我自己唔可以打自己嘴巴啦咁樣，咁所以。但係黐呢啲符都係違反咗自己宗教嘅。或者可能裝香都已經唔得啦。呢個係真係香港發生嘅。喺紅磡其中一間，所以有時啲嘢又唔好唔信啦，係嘛？不過係㗎，有一次我有個親戚咧就幫佢屋企人搞喪事啦，咁中途咪會出去燒嘢嘅，咁燒嘅時候佢有燒一間屋嘅，咁嗰間屋咧佢搬去燒嘅時候咧就唔小心撞穿咗個屋頂嘅，咁啊冇辦法啦，咁都要照燒㗎嘛，咁啊燒啦，燒完之後嗰晚佢翻到屋企咧就發夢，就見翻佢屋企人咧就同佢講話阿女啊好凍啊，個屋頂即係漏水啊，所以呢啲嘢真係。有陣時真係我覺得唔知，有陣時真係可能好多時都聽人哋講啲故仔啊，關於我自己爺爺嘅。咁都係我10幾歲嗰陣時，咁嗰陣時已經去咗加拿大啦。咁佢已經身體唔好啦，因為佢都住醫院住咗好耐啦，住咗半年到咁樣。咁我哋全家人由加拿大飛翻去南京探佢。咁佢就走嗰陣時咧，我都喺隔離嘅。跟住就過咗身，到咗第二日。就要火化啦，咁嗰晚咧我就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嘅。我仲係好記得，突然間啦，我就聞到醫院嗰陣味，即係嗰間病房裏邊嗰陣味啦，好清楚。跟住我就係 feel 到，即係背脊係有，即係有啲嘢咯，好涼嘅，真係 feel 到。即係嗰陣時好細個，即係依家我係呢幾年我就冇咩自己經歷感受到啦。但係嗰年呢個 moment 係我人生到依家，真係好記得呢個嗰陣時咯。即係嗰啲味道咧，又唔係你無啦啦你唔會聞到噶嘛。即係嗰啲消毒藥水味係嘛？消毒藥水加埋係啦，加埋佢嗰陣時佢間房裏邊嗰陣味啊。跟住我好驚，我真係嗰陣時係驚到係咁喊咯。第二日朝頭早一起身，我一企起身，我嗰陣時帶住條鏈啊，係銀嘅純銀加埋個肉咁樣嘅，跟住就斷咗。
好，係啊，跟住我媽咪就話啱啱好嗰日係頭七咯。你翻嚟，咪所以有時即係如果先人佢哋過身啦，或者突然間佢有啲嘢未做啊，或者佢交低落啲嘢後人做唔到咧，有可能真係有啲古怪事喎。嗱呢單嘢我又覺得都可以分享下啦。咁就有個先人啦，咁啊走咗啦，咁啊發生喺殯儀館嘅都係。如果去個殯儀館叫到見過嗰個遺體啦，就擺喺個靈堂後邊一格噶嘛。咁通常佢擺位咧係唔可以錯嘅喎，即係話當你望入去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見到個遺體係個隻腳先至望到個頭嘅喎。同埋咧嗰個房唔會好大嘅，即係佢張床咧佢唔可以係喺裏邊咧轉到嘅，佢一定要褪出嚟先至會轉到嘅。咁點解我要交代呢樣嘢咧？好啦，原來就係話咧，當整好晒所有嘢之後啦，咁有個員工咧就突然間望到調轉咗啊！即係佢一望就已經見到個頭就擺咗喺出邊先啦。咁佢話：咦，冇可能嘅喎，我哋做嘢唔會咁唔小心，同埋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禁忌嚟嘅咁樣。咁跟住咧，突然間喺出邊即係已經係開始緊一啲準備儀式啦。咁原來發現呢個先人個仔咧，突然間鬼上身咁樣，就話唔好燒我啊！唔好燒我！唔好燒我咁樣。咁大家知道發生咩事啦？原來咧呢個先人生前講咗，佢唔要火化嘅。咁但係屋企人決定係啦，啲後人就覺得可能方便啲啦，唔使揾地啊，咁啊燒咗佢咪算啦咁樣。跟住佢就係咁樣顯靈出嚟，就係話唔好燒我，唔好燒我，同埋你解釋唔到點解佢個遺體係會調轉咗。做殯儀嘅人咧就嗰個禁忌少咗啲嘅，譬如在世嘅人咧都會問你嗱，你想將來你件事點樣搞啊？你中意着啲咩衫啊？咁即係希望唔好由後人去幫你決定啦，係咪先？可能有啲人唔中意噶嘛。咁譬如你呢啲美容達人咧，我聽過啲個案就係咧，即係當走咗嘅時候，咪有化妝師會幫你做 make up 嘅，點都係。咁嗰啲化妝品唔係你平時用開噶嘛，係咪先？咁咧佢真係唔上粉啊，不停唔上粉。結果佢真係喺屋企咧攞佢自己平時生前用開啲化妝品先至上到。咁你都有自己化妝品用開噶嘛？係啊，但係我問定係咪將你已經寫個 list 咗，將來要用啲咩？寫低落嚟，以後即係要點用咁樣，咁就上到粉啦。係啦。咁靈堂咪真係好多鬼故㗎啦，其實。我見到裡面有對腳得對腳嘅，咁行到出去，行到出門口，主家兩個仔都睇到，同佢出去行門口，淨得對腳，但係其他人睇唔到嘅。1年365日都有，最多咩地方？最多喺廟門口。我好信科學都好啦，但我都唔排除呢個世間上有靈界存在嘅。喂，但係有個問題喎，即係如果我係基督教咁，我走咗啦，咁跟住，但係我屋企人用呢個佛教或者道教係咁燒嘢俾我，咁我收唔收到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啊，妹，揾個師傅出嚟好嘛？好啊，好，呢啲好多迷思，我哋都要問一問佢啊。好，有江正川師傅，江師傅，江師傅，你哋好，大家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清楚清楚。 OK， 好，大家好。係啦，阿妹呢個問題咧，我其實聽過好多，亦都引起好多爭執啊。其實係咁可能佢百年歸老走咗之後，究竟係何去何從咧？咁其實喺我哋認知宗教觀裏面，不論做任何宗教儀式都好，其實人最後去到行條路都係去嗰度噶啦。即係其實任何宗教嘅定義出嚟咧，都係講緊生死。所以我哋研究宗教，好多人問我哋師傅，生前去信佛，有啲就信道，咁究竟何去何從咧？其實最後都係行翻去最後死亡要走嘅另外一條路，殊途同歸嘅。只不過係我哋人世間諗嘅儀式唔同。哦，咁靈堂咪真係好多鬼故㗎啦，其實聽埋就唔少嘅，不過好多我都覺得有疑點，因為我都係一個好科學嘅人嘅。係你話你信科學，但係道教燒嘢係道教㗎嘛，燒衣紙嗰啲，咁你點會信燒咗之後下面會收到？應該咁講啦，燒嘢嚟講嚴格就唔歸道教嘅，只不過係傳統嘅民間習俗。道教咧，佢宗教思想裏面本身就冇嗌你話燒樓、燒紙紮，就冇呢啲嘢嘅。但係一樣道教個本身個教統咧，個教義係無極生太極啊嘛，成日都聽啦，耳熟能詳，即係冇變有咯。咁你人諗到嘅嘢就有㗎啦，你人諗到嘅嘢就有㗎啦。咁佢可以同你去做開光啊，或者做翻一啲儀式啊，令到呢啲紮作一定係俾到個先人。
無中生有都算科學啊！無中生有一定係科學啦，因為道教其實佢嘅思想根本上全世界都係由無變有嘅，等同於我哋人喺媽媽個肚出嚟都係冇變有㗎啦。就算現今嘅科學家、現今嘅西洋儀器測量無窮無盡，你行唔盡嘅，呢個咪無極咯。我哋喺地球裏面生活咪太極咯，有天有地。咪兩儀咯，四象咪春夏秋冬全部科學嘅，冇宗教信仰都好啦。可能我哋去到殯儀館啦，頭髮要梳起啦。咁啊，如果長頭髮嘅女士就咗落頭箍啊，或者紮條辮就盡量頭髮就唔好遮膊頭啦，令到自己額頭同埋膊頭嚟講有股陽氣會比較盛。因為人散發陽氣咧，點解中國人話係有三把火？其實就唔係三把火，係因為呢個位置係顯現到我哋嘅陽氣，等同於頭先都研究過啦，人嘅上學氣息啊，反映人病唔病，其實就係上半句，唔會睇你下半身有冇病噶嘛，望你上半身㗎嘛。下半身要揾醫生睇㗎啦，呢啲都係啦。所以我哋要去睇翻咧嗰個人個氣息如何咧。如果氣息陰沉啊，就好容易招惹到靈界。講真喎，我識好多即係做佢哋呢行嘅朋友咧，好多個塊面都係陰陰沉沉同埋黑嘅。但係你晚晚做 mask 㗎？我唔係㗎，特別白㗎喎，我唔係㗎，天生同埋見到 Big Bang 咁嘅頭係咪有啲乜嘢？有啲乜嘢玄機啊？裏面嗱，其實咁講咧，解釋咗你嗰個啦。你話講染髮形象問題係驚主人家會有微言啦。哇，個師傅後生，因為以前啲婆仔咧好奄尖啊嘛。點解今晚啲師傅咁後生？係咪兒童合唱團嚟㗎？咁都試過有嘅。咁其實近呢幾年嚟講咧，我都已經係開始喺受咁唔係反叛嘅。我係喺殯儀行業，其實我都係慢慢開始淡出，甚少做幕前嘅嘢，我都係自己做老闆接生意㗎啦，已經。咁你話落身去做咧，甚少啦。咁我哋氣息都係光鮮光猛嘅時期，其實我哋入到殯儀館嗰啲靈界都唔會夠膽騷擾到我哋啦，因為我哋都有嗰股叫正氣喺度啊嘛。所以你冇喺殯儀館見過靈體出現？所以我咁耐以嚟，我亦都冇啦。我其實咁耐以嚟就都冇見過呢樣嘢嘅。但係聽有啲行家就係一齊做嘢，有啲行家話佢見到，我就真係睇唔到啦。佢哋見到啲咩咧？如果上過去大角咀呢間殯儀館，大家都知道咧，有時靈寢室裏面出租咧，佢唔夠地方會點算咧？哇，好多人喎，可能佢會將兩間房打通，01、02會打通嘅，咁要好似酒樓燙板咁樣燙開嘅。咁你都知道係劏房㗎。咁我哋啊試過有一次做法事功德，咁啱有同事就話：喂，阿江見唔見到我見到啲乜嘢？我見到裡面有對腳得對腳嘅咁行到出門口。咁啊，呢件事情其實都唔淨止我嘅，咁啊我都信嘅，因為點解咧？我開頭我都懷疑係咪眼花咧，但係事後咧，其實我哋後期望翻咧，原來我哋喺呢個法事功德裏面呢壇殯儀嘅工作裏面，成個靈堂裏面咧，其實約有100人坐喺度。咁當然啦，唔係好似睇戲咁個殯儀館好黑暗啊，好幽暗，好光猛嘅，但係有同事見到。其後到嗰個堂官先生都見到，因為我哋事後有傾過啊嘛。原來堂官先生話佢話主家兩個仔都睇到。就睇到佢對腳行咗出去行門口，但係其他人睇唔到嘅，就行咗出去。咁啊，估計就係嗰個先人，應該就唔係嘅，應該就可能係 stay 咗喺度，可能琴晚嗰個。哦，係啊，我好信科學都好啦，但我都唔排除呢個世間上有靈界存在嘅。如果我自己都唔信有靈界存在，我亦都唔會做打齋超度個工作。因為你問到我其實靈界鬼神嘅嘢，我可以用科學解釋，其實只係一種能量嚟嘅啫。咁啊，科學解釋可以叫輻射啦。咁我所以點解話輻射嚟嘅？一種輻射啊，一種輻射嚟嘅啫。哦，佢可以影響人嘅腦電波。啲人成日話點解會見鬼？點解你哋見到我哋見唔到？因為你個頻率同佢接通咗，佢令到你腦面有個影像喺度。所以唔分夜晚同埋日頭嘅，即係日頭好光猛，係咪其實你都可以？你呢個問題其實咧問得好，我都想引申少少嘢啦。有好多人問我，江師傅，你做打齋超度嘅係咪7月節好多鬼嘅咧？咁其實我又唔認同嘅。因為要搞清樣嘢咧，點解話7月係鬼節咧？其實呢啲係受到民間影響咗嘅。如果係嗰日先至放翻出嚟嘅，就算自己啲祖先都要放出嚟，咁屋企使乜安祖先啫？啲人就成日話7月都係陰月啊，所以唔好出街。咁我亦都咁講啦，呢個迷信講法一定要剔除嘅。點解咧？唔一定7月有鬼㗎。如果你要講嘅話，要有靈界，其實1年365日，日頭都有。燒臘檔門口又有，衣紙鋪門口都有。最多咩地方？最多喺廟門口。廟啊，啲廟宇啊，因為香火鼎盛啊嘛。唔係點解中國人有説話有主歸主，有無主又歸廟咧？冇主啊，咁啊遊魂野鬼一定歸廟啊！喺廟裏面啲地壇裏面受香火咯。譬如話有啲病醫嚟醫去醫唔到，懷疑靈界，神功師傅都搞唔掂，點算咧？咁我哋會俾一個最簡單方法佢，你走去揾城隍爺拜，寫份奏表，奏明邊個人咩病，咁啊好靈驗啊！
唔使藥不藥而愈㗎啦。嗰啲怪病啊咩發燒、頭暈、身慶咧冇事㗎啦。咁勁。咁成日點樣幫佢咧？係寫個符咒俾佢入。因為咧，其實城隍爺咧，佢係下低一個官員，佢有個審判嘅。咁其實佢未必佢做嘢嘅，佢對落嗰啲伙計做嘢啦。咁可能話而家有個人交通意外，生死未卜㗎啦，你去寫份表彰。咁當然咧，廟祝會協助你去做啦。品完之後喺嗰個廟裏面做個好簡單嘅法事咧，品咗之後咧，咁一日就好快拜拜㗎啦。咁即係話解脫咗啦，原來睇漏呢個，原來呢個要帶走㗎啦，快啲帶走佢啦。咁唔使咁痛苦先啦。一係咧就原來佢都未夠期嘅，只要遇到意外，因為就會放啊，放咪冇事咯。其實叫做拜個位，提你喎，呢個人係咪夠期走先？夠期走你快啲帶佢走，唔夠期走你快啲放佢。有陣時老實講人鬼神世界陰陽道理本為一理，我哋陰間行嘅法律同陽間行嘅法律亦都一樣，因為陰間有陰間法律，陽間有陽間法律。如果你話有啲人咧話好似我哋道教道術啊，點解要捉鬼啊、要殺啊、要剪滅佢咧？因為佢犯咗天條。佢總之嚟呢個世間一搞人，唔理你任何原因，唔理三世宿世姻緣好點都好，佢搞得個人就已經係違反天條，就一定要誅㗎啦。大家都話要積福㗎嘛，即係我哋後生而家做啲好事啊咁。我想問你積咗嗰啲福係真係俾你嘅後人咧，定係你呢一世你自己都可以用得返？兩者都會用得翻㗎。陰德嘅意思就話你做嗰啲嘢，令到幽冥世界嘅鬼神都能夠享到呢個福果。咁你哋啲祖先就會得到安寧，祖先得到安寧就唔會搞你啲後人，你啲後人就唔會有咁多唔如意事發生啦。中國人嘅社會永遠係敬鬼神㗎嘛，所以叫積陰德啦，積落下低俾佢嘅。嗱師傅嗱，你就本身好細個開始啦，就學呢啲經科上面嘅嘢啦，係嘛？我哋成日都問啊，即係話究竟係咪真係嗰個破地獄啊？係每一場嘅儀式上面都要嘅咧？傳統嚟計咧，個死者佢唔係意外過身，可能30零40歲好後生過身。不論佢病死又好，意外死都要做破地獄嘅儀式。咁好多人以為破地獄打爛地獄救亡民，錯㗎。咁最後點解會話好多人話熄晒燈喎，好好氣氛喎，噴火喎，好好睇㗎呢場。咁點解會有呢樣嘢出現咧？咁其實咧就你哋人肉眼睇嘅係一種儀式。咁啊，亦都有啲人話講笑咁講，佢做緊台戲，但係呢台戲之中係有法喺度嘅。破地獄最後有火原因係因為有光芒能夠令到佢超升。但係中國歷史咧，不嬲火啊、紅色嘅嘢啊，都係驅鬼㗎嘛。其實一放啲火，佢咪好驚會被咒。嗱，其實亦都咁樣講法啱一半唔啱一半。我哋中國點解要裝香拜神？因為自古遠嚟咧，任何部族氏落都係拜火教。你睇好似東方不敗啊、日月神教其實都係拜火教嚟啊嘛。任何宗教最原始就係拜火，因為火係能夠同神靈同靈界溝通嘅工具。Evan 你問到話，我哋做破地儀式裏面走嗰啲位，其實全部有原因嘅，有思想有目的嘅。係啊，有思想有目的嘅。咁其實外人睇話個氣氛好緊張喎，走嚟走去周圍穿插。如果意水不平衡嗰啲係咪做唔到嘅咧？我成日覺得會好暈嘅，大佬，我睇都暈啊！你哋喺度跳幾多個圈啊？咁其實呢樣嘢咁講啦，同做粵劇一樣啦，台上1分鐘啊，台下10年功㗎啦。咁我哋即係好似我都係做破地獄出身啦，你都知啦。咁我哋做呢樣我哋都練咗好耐嘅，現根師傅出身啊，一路都要去操㗎，自己都要去練習啊。係，我覺得少啲運動量都唔得啊，即係 Alpha 嗰啲要成日做運動啊，做下瑜伽嗰啲就冇問題，係啊，冇問題啦。即係你都有潛質做喃嘸。冇錯啦。喃嘸師傅有冇女係咪可以有女師傅定冇？中國人傳統社會都係重男輕女，佢哋認為女性可能就唔係咁方便做呢啲嘢㗎。所以你哋法師就全部都係我全部傳統留落嚟都係全部都係男生去做咯。咁你唔好諗住咧。我今日今日上咗好多呢方面嘅歷史堂啊，咁啊袋咗落袋先啦。好啦，唔該晒，多謝咁多位，唔該晒，好，thank you，OK。